以下介紹翻大華錄影機，不論 XVR 啦、NVR 啦，咁所有錄影機咧都有呢個功能叫做 sequence。應該如果中文應該係嗰個視頻順序啊，大概係呢啲意思，即係 exactly 嗰個字眼我唔肯定。咁啊，right click 滑鼠，咁一紮功能彈出嚟，咁啊唔同型號有唔同嗰個顯示啦。咁因為呢部係高階機，所以會有啲 AI。但係如果你係平價機咧，有嘅，一定有嘅。呢個叫做 sequence 嘅英文，中文叫做視頻順序嘅。撳咗耐之後咧，佢就有個順序走出嚟嘅。咁其實你依家咧可以拉嘅，譬如呢個係6號啦，你想去變翻佢做8號咧，你拉過嚟就得㗎啦。變咗8號去咗呢度呢個位嘅。咁其實係6號 cam 嚟嘅。咁個名可以改嘅呢啲嘅。咁就還原翻咧，就咁都係順勢拉上去得㗎。drip and drop。咁就 OK 啦。搞掂咗之後咧，記得撳下拍，下拍翻佢就係啱啱你改完嗰個畫面。咁我而家唔喐呢度，咁就搞掂。下拍完之後 cancel 翻出咗嚟就正常翻㗎啦。